Hello，大家好，斌斌頭已經拍緊片啦，溜。之前就我師弟玩咗8日啊，你喲頂斌斌頭玩先我哋，佢離開咁你，哎呀，得87個轉8000個轉就係啦，之前課金咪就好咯，哇，聽到一個你好想要。呢個冇人入嚟嘅，轉就冇嘢。1小時06分鐘，溜唔溜？下溜，溜唔溜？我太鬼溜，太溜。奔頭做咩啊？奔頭？過啦。玩得未啊？奔頭。好想睇住佢，我唔得睇。No way, bro。好啦 ，No way。分頭唔同我真係。你今日嘅城市可以唔算。我哋玩單人再玩多人 ，OK 嗎？各位，應該 OK 嘅各位。你揾呢度都好差。真係好可惜啊！奔頭走咗。嚇？我死咗咩事？我做啲咩咩？黐線㗎！我朋友都走咗。微博4種報數嘅。
What the hell？ 即係有一次揸飛機揸成功都唔得啊！唉。嚇！自爆式炸彈啊！你我覺得係自爆炸彈嚟。呢個成日失控啊！乜嘅？將翻車，將翻咗車。哇！救命！我左火，再緊火啊！我冇屋頂啊！你爆咗得，係咯，點解嘅？點見你呢個？好似人嗰個直升機啊！超難㗎！哈哈哈！我吹頭唔好話我吹頭，就玩就嚟，頭爛咗我唔玩，再見。我見到佢都有做呢個嘢。啊！又係炸彈啊！又係炸彈啊！就係，哇！如果粒真係炸彈，都炸彈，咁係咁想謀殺我。啲人係咁想謀殺人，乜嘢啫佢哋？傻傻地，哈哈哈，傻傻地。我哋去返警察局先。
係攻擊堅持攻喺冰乜水度啊！隻火之防局隻火。揸飛機啦，乜都唔揸。呢架直升機導致歐羅總部爆炸，一個退咗爆炸。仲有一個係破傷版。爆晒，我喺度見到嚇，OK，哇！地下室喎。咩嚟㗎呢個？好重嘅。炸彈啦！有炸彈啦！燈頭。呢個總可以揸啦啩？呢個可以揸啦！哇，搞嘢而家有啲難玩，直頭玩得爆爆。哇，撞！爆咗個彈啊！哇！隻火啊！警察！哇！隻火好驚㗎喎！我哋咁樣做啲咩做？
嘟。拜。加咗入嚟。我先揾一揾咯，喂，黃阿爺。你係咪跟緊我啊？你知㗎啦，我拍緊片㗎嘛，係咪？哦，咁你喺邊？我嚟揾你啊！我而家毀滅緊城市啊！你跟緊我隻 game 叫毀滅城市啊嘛！你喺邊啊？我揾你啊！你喺邊啊，阿爺？唉，各位，我哋要去揾我同學先。地氈式搜索。我問。你喺邊度啊？你喺？哦，得，我而家嚟揾你。嚟。
過嚟，唔好用你個飛尖住，過嚟，過嚟啊！我嚟搵你先。你而家傳送咗去邊啊？而家俾人。係咪 Roblox 總部嗰邊啊？揾到你啊！停低，揾到你啊！過嚟啊！我介紹俾你睇，呢個錘錘咧，經歷威力驚人，係啊！過嚟！嚇，威力過人啊！你直接可以打爆我。佢可以打贏一個 Roblox 總部㗎，太溜啦！你喺邊啊？又？打咯！揾到你啊！喂，不如你用嗰噴火槍啊，黃阿姨。噴火槍喎，我有喎。你不如你撳有3環嘅，有咗退出嗰度有3環嘅，你撳落去啊。係咯，話冇。我幫你試我食快虎啊！仲有鐮刀競爭，你條友而家講緊城市毀滅，而家毀滅人類變咗。我打個坦克嚟揾你。坦克。炸緊醫院。我炸死自己，我自殺咗啊！過嚟。3點，我喺度揾到啦。我話你喺邊？我而家喺嗰間宵夜嗰間。喂，你走開啊！我用嗰個錘錘啊！經歷威人錘錘嘅姐姐啊！走咗未？做咩啊？經歷威人錘錘，哇！打咗落，打咗上去，打咗我，我哋打咗我上天空。我哋由你消滅第二間啦，我哋去。呢間消滅晒啦嘛？喂，你想唔想毀滅 Roblox 總部啊？我想消滅咩話？我要消滅個賣糖嘅地方。賣糖啊！等我頭先經過咗。
煙嘅係咪呢度？喺呢度。鐮刀喺邊啊？你係喺邊度？冇咗隻腳啊！係啊，入市中心啊，市中心嚇。即係有 Roblox 總部標誌嘅。食咗未啊？入 Roblox 總部標誌。拍緊片同你講拍緊片啊！喺邊啊？究竟？可以，你過咗呢未啊？我哋去 Roblox 我哋去 Roblox 總部集合啊！我幫你重設一下個 Roblox 總部，個 Roblox 總部俾我打爆咗。個 Roblox 總部啊 ！Roblox 總部啊 ，Roblox 公司啊！個公司啊 ，Roblox 個。哇！我幫你整緊嗰個 Roblox 總部啊！做咗添。但係而家個目標係玩緊呢隻 game 啊嘛。你而家喺邊啊？你而家？喺邊度啊你？你講下個特徵。你記唔記得啱先我哋消防嗰邊嗰度啊？嗰度附近啊？好嘅，好嘅。唔係呢間，你係咪去咗麥當勞啊？唔係，你有麥當勞啊？喺邊啊麥當勞？喺糖果店對面。糖果店對面呢度剛剛嚟。呢度。呢間啊？係啊，呢間咪麥當勞咯。
我冇隻腳，我冇咗隻腳啊！殺死嗰個 NPC，死埋我添。我嚟麥當勞揾你。喂，隔離嗰間咩嚟㗎？隔離嗰間。應該係。你而家有傳送咗去邊啊？而家你又去？我要去麥當勞，我要去麥當勞。麥當勞冇晒啦，麥當勞啲嘢。都未冇晒。哇！飛咗去好多嘅地方啦，因為我而家揾緊個 Roblox 總部係。跟我，你跟我。我自己揾。喺廢墟嗰邊啊！喺廢墟嗰邊。我都唔知邊度。即係近呢度。我幫你整翻先，等我一陣，我幫你整翻先。我陣間幫你回覆一個重新打另一個好冇啊？等你燒完先，因為你有晒。If he gave him $1 billion